好，歡迎嚟到數知教育。好，我哋今日講嘅題目就係多邊形嘅周界。呢度有一幅多邊形嘅圖，咁我哋點樣揾周界呢？咁複雜。咁好啦，我而家又教你一個唔會錯又容易嘅方式。我哋睇呢幅圖，我哋可以點呢？推邊，呢條邊推出嚟呢度，呢條邊會唔會推出去啊？出面冇圖嘅，我哋唯一推邊就係推到變咗正方形或者長方形，所以呢條邊推落嚟。所以推邊唔一定推出，可能係推入嘅。咁記住推咗啲邊要點啊？炒咗佢。咁好啦，而家形成咁嘅圖，但係為咗我哋唔會出錯呢，記住多餘個邊圈住佢。好啦，咁而家個圖形好複雜喎，咁我會教大家畫翻兩個圖形出嚟，咁可以知道自己要做啲咩。咁首先我哋有一個長方形，唔使畫到好靚嘅，自己知係一個長方形得㗎啦。咁好啦，要寫翻啲邊喎，呢度係3，呢度有2，呢度有3，呢條邊係6。咁好啦，跟住再加剩咗有咩啊？1、2、3、4，四條邊。嗱，留意啦，呢度兩條邊都係2，呢兩條邊都係2嘅。咁如果有時可能唔係2嘅時候呢，咁我哋就可能加得一個啦。咁或者我示範一次就係1、2、3、4，因為有4條邊，咁4條邊都係2，我會寫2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就唔需要再睇呢幅圖噶啦，我哋睇呢幅圖就可以做到揾佢嘅周界啦。咁呢幅圖點揾呢？嘅周界，首先呢個長方形，我哋會寫條式等於長係幾多？長係呢度至到呢度。咁呢度至到呢度係咩啊？我哋會照寫翻3加2加3，因為長方形嘅公式係咩啊？長開括號長加闊閂括號乘2。咁好啦，呢個就係個長，個闊係幾多啊？要加喎，加翻個闊係6乘2。好啦，呢度有個加號喎，因為呢個圖係等於呢個長方形加翻4條多出嘅邊。咁而家我哋要加呢個加同呢個加係一樣嘅，加4條邊係2 cm 嘅，2 cm 乘幾多啊？4條一樣噶嘛，咪乘4咯。咁好啦，而家計，咁呢度加埋會係幾多呢？5加3係8， 8加6係14， 14乘2再加2乘4係8。咁個答案就係28加8會等於36。記住做數要睇翻單位，睇翻前面單位係 cm 喎，咁所以我要寫36 cm 啦。好啦，呢題係第一題，有3題數嘅總共。因為多邊形嘅周界咧，來來去去係呢3款嘅應該。咁所以大家留心聽啦，咁希望可以幫到你哋嘅喺學校考試。呢題係第二題，第二題嘅形式有少少唔同嘅，着色部分嘅周界，咁點揾呢？着色部分嘅周界，咦？我點揾呢條邊同呢條邊呢？我可以輕輕畫翻個圖，等自己知道呢度個闊應該係個闊，首先係10，全部係10。咁我要揾呢一橛嘅時候，即係唔要咩啊？唔要呢一個，唔要呢一個，我就會揾到呢條邊。咁所以10減2再減2。個長啦，我要揾呢個長喎。咁點揾呢條長呢？全長係15，我要減翻呢一橛唔要嘅，減4，再減走呢一橛唔要嘅，就得出我想要嘅長。咁好啦，一樣啦。長方形周界點揾啊？長加闊乘2，記住係開括號，長係15減4減2喺呢度，再加闊
係10減2減2，刪括號乘2。咁我哋呢度計啦，15減4減2得出嚟係9。記住個括號未拆開嘅，係計咗裡面嘅數嘅啫，要寫翻個開括號，再加10，再減2，再減2。小朋友都可以咁樣計㗎，咁可能會比較對佢哋嚟講逐步做就減少出錯啦。10加9係19，19減2再減2就等於15，15乘2，多一個步驟。記住每個步驟未做嗰啲一定要每個 step 要寫翻，咁所以個答案就等於30。好啦，要睇翻喎，單位係 cm， 所以要寫翻 cm 喺度。咁呢個周界就係30 cm 啦。嗱，嚟到今日最後嘅一題，呢一題佢就問咩啊？正方形的花園，即係呢個正方形話俾你聽係個花園係正方形嘅，呢個花園係求小路嘅周界，小路係呢度，咁我要求個周界喎。咦，點揾啊？我又冇呢個，又冇呢個。其實題目已經話咗俾你聽㗎啦。咁我哋可以點做呢？我哋畫一幅圖推邊嘅之後，將呢條邊推出嚟呢度，將呢條邊推出嚟呢度。好啦，題目講咗正方形嘅花園，即係呢個花園係正方形，每條邊都係3m。咁好啦，正會揾到呢度嘅長度，仲有呢度嘅長度。咦，我睇一睇先，呢度嘅長度由呢度至到去呢個位置嘅長度係咩啊？呢橛係3，我哋會加多3，即係3加3會等於6m。到上面啦，呢度至呢度，我哋要睇下啦。3由呢度至呢度係3，咁呢度係幾多啊？3，所以呢度至到呢度成個邊長係3加3，係等於6m。咦，6m，咁即係呢個係正方形嚟㗎。咁正方形周界點求啊？係邊長乘4，咁所以呢題嘅答案點揾啊？係6乘4等於24。好啦，記住要寫翻單位係 m， 咁就做完啦。希望呢3題可以幫到你哋喺測驗或者考試攞到好嘅成績。